哇！你嗌咗咁多餸啊？係啊 ，B B，冚唪唥都你之中食噶。 B B，你對人哋真係好嘅啫。你睇下嗰邊嗰個人淨係食白飯都冇餸，不如叫佢過嚟一齊食啦。反正我哋咁多餸，食得冇嘥啊嘛。又好似幾可憐喎。B B，你話點咪點啦。嗌人哋嗰陣咧，注意下，唔好傷咗人哋自尊心啊。喂，兄弟，我哋呢圍台啲餸嗌多咗啊，你唔介意嘅話，過嚟一齊食啲啦，食得唔好嘥啊嘛。嚇！真係㗎？好唔好意思嘅喎，你哋真係好人嘅啫。過嚟啦，唔使客氣㗎。中意食咩就食咩啦，唔使客氣㗎。我想問你，你坐喺嗰度點解淨係嗌碗白飯食啊？其實喺屋企環境就唔好，又早出嚟打工，又冇乜文化喎。咁啱得咁巧，糧又未出，咁咪食住2蚊白飯等住當先啦。兄弟，只要俾心機做嘢，遲早會有出頭嘅日㗎。你哋真係好人嘅啫。等我發咗工資嘅話，我一定請你哋食飯㗎。唔使咁客氣啦，嚟，快啲食啦，啲餸凍啦。咁我唔客氣啦。Later 兄弟，我哋食飽啦，你食唔晒嘅話你就打包啦，我哋走先啦。你哋咁快食飽啦？肯定係見我可憐，專登食咁少，等可以打包翻屋企。佢哋真係好人嘅啫。啊，咁你哋慢慢行啊，加油！相信未來會更加好㗎。啊，服務員，唔該，同我打包啦。唔該，成為956啦，收你950啦。嚇？乜唔係埋咗單啦咩？